香港人大陸買樓咧，最主要係幾樣方便：一坐車方便，食嘢方便，同埋行街方便啦。喺我哋呢個屋苑樓下就可以滿足晒你所有嘢。行過對面馬路又有新中醫院啦喎，係我哋中山嘅三甲醫院嚟嘅，又有埋濕地公園啦。呢啲通通都係現成嘅。我哋呢度嘅單位都係現樓嚟嘅。我哋跟住鏡頭去帶大家去睇下呢一個單位咧，係120風3房2衛嘅單位嚟。咁露台咧可以望到我哋中山嘅摩天輪，仲可以睇埋風景。我哋呢度咧樓下嘅配套幾乎都齊晒，一落樓就有嘢食，有車搭，又有生活超市，有買嘢嘅。咁3間房有2間房都係朝南位，仲係望到風景嘅。咁而家無論係香港人買又好，大陸人買又好，都係1.5成嘅首期就可以擁有啦。而家香港人喺大陸買房上會都係好簡單嘅，係啊，就按照我哋大陸嘅流程嚟辦就可以噶啦。想了解呢個盤更詳細嘅朋友可以 call 我。